喂，hello，咁多位早晨啊！咁呢出戲呢，即係我睇之前呢，就見到即係嗰啲網站嗰啲評分呢就好低分。咁你都知啊，即係嗰啲評分呢，即係其實我係唔相信嘅。咁所以呢，即係我又唔會俾佢影響我嘅觀感嘅。咁啊，呢出戲呢，我喺睇之前呢，即係其實我都幾有期待，因為嗰個導演呢 Guy Ritchie 呢，即係我以前就唔係幾喜歡佢嘅，其實。咁但係呢，佢近年咧拍嗰出 The Gentleman， 我覺得好好睇。咁啊 The Covenant 都唔錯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其實係比較近期咧，即係佢係有兩出戲咧，即係我都幾喜歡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呢出戲咁，我見佢我唔知佢係咩戲啊，但係佢叫得 Fountain of Youth， 我估佢就係即係嗰啲尋寶戲啊，即係揾 Fountain of Youth 咁樣樣啦。咁啊再加上即係你睇個 poster 佢後面有啲金字塔或者嗰啲咁嘢，係咪？咁你估到佢大概邊類型啊？係咪？咁啊佢嗰啲演員又好似唔錯，John Krasinski 啊、Natalie Portman 啊咁樣樣係嘛？咁啊就同埋Isa Gonzalez， 咁佢就靚女啊，即係都係我想睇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呢出戲咧，即係其實我喺睇之前咧，即係我都係有啲期待嘅。咁咧就咁啊，結果係點咧？咁我就發現咧，即係即係佢低評分咧，即係都係合理，因為我都好唔喜歡呢出戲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其實嗰出戲咧，一開始嘅時候咧係好睇嘅喎。咁佢個古仔咧就係講即係嗰個男主角就 John Krasinski， 咁同埋女主角咧就係 Natalie Portman， 佢哋咧就係兄妹嚟嘅。咁咧就講嗰個大佬咧，其實即係佢即係有啲背景交代咁樣樣啦，就係講咧即係佢嗰個 family 咧，即係佢老豆同埋即係兩個仔女咧，即係以前咧即係其實係中意去尋寶啊、盜墓啊，即係嗰啲咁樣樣嘅嘢嘅。咁後尾咧即係佢老豆就已經過咗身，咁剩翻咧即係啲兩兄妹咁樣樣。咁個大佬咧就繼續咧。即係喺度玩啲尋寶嘢啊咁樣樣，咁啊至於 Natalie Portman 咧就覺得即係咁樣生活落去咧都唔係辦法，即係過啲生活要穩定啲，即係佢又生仔咁樣樣，咁所以咧即係兩兄妹咧即係其實即係出嚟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即係佢哋係唔啱嘅，即係佢Natalie Portman 覺得即係個大佬咧即係仲繼續去即係揾啲乜鬼嘢 Fountain of Youth 都嘥時間嘅，係嘛？即係揾啲時間讀翻兩個 MBA 好過啦，即係嗰啲咁樣，咁咧就。咁anyway， 咁咧就講咧個大佬咧就係想揾嗰個 Fountain of Youth， 咁咧就後尾咧終於咧就捲埋佢個細妹入嚟就一齊揾，即係佢有 team 人嘅，即係除咗 Natalie Portman 之外，仲有其他人嘅。咁啊然之後咧即係途中又遇上一啲嘅敵人啊，有人想阻止佢啊，即係大概一出咁樣樣嘅電影啊。整體嚟講咧，即係其實係一出係一出 national treasure 嚟嘅，即係 Nicolas Cage 嗰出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你有聽我呢個 channel 嘅話咧，唔知道咧，其實我係好中意 national treasure 嘅。咁所以即係睇呢出戲嘅時候咧，即係我睇咗冇耐，我發覺，咦，原來呢出係即係新版嘅，即係類似新版嘅，即係佢差唔多係抄咁滯。即係佢個古仔完全唔同啊，但係即係佢嗰種 feel 啊，即係我講緊，即係佢係走嗰種路線嘅 national treasure 咁樣樣，即係尋寶。然之後咧，即係突然間你有啲謎要佢解嘅，即係嗰類咁樣樣嘅。咁咧就佢開始嘅時候咧。係好睇嘅，即係其實係，即係頭嗰15分鐘啊咁樣樣咧，即係我對呢出戲咧係充滿期待，即係我諗即係嗰個 IMDB 又衰咗啦，係咪？即係一出咁好睇嘅戲，有乜理由咁低分？真係估佢唔到。咁啊，即係佢出戲，我覺得佢頭嗰段咧係成出嚟係最好睇嘅，即係講佢喺泰國，即係一開始咧嗰個音樂好好聽。即係好跟嗰個節奏，咁即係呢啲嘢咧，係呢個導演咧係好擅長拍嘅，即係嗰啲音樂啊，配合嗰啲畫面啊，即係有種 energy 喺度嘅，係有型嘅，即係你覺得係 Guy Ritchie 好擅長拍嘅呢啲咁嘅嘢。咁咧就然之後咧喺嗰個泰國嗰度咧就有一段咧就係即係揸住架車仔。即係類似電單車咁嘅嘢喺個鬧市嗰度追逐咁樣樣，又係拍得好睇。咁咧即係我覺得咧，即係頭嗰段哇 ，it is so good。即係我覺得係成出嚟咧最精彩就係擺咗喺頭嗰段，即跟住咧就直插走下坡，一路走下坡。
咁啊呢出戲咧，即係我覺得佢有好多個問題啦。咁啊即係佢，因為你 National Treasure 佢已經有喺度噶啦，佢第二集冇咁好睇嘅，咁但係即係都 OK 嘅，即係我覺得係。咁佢已經有喺度，即係你可以抄噶啦嘛。咁啊點解會唔 work 嘅咧？係咪？即係個導演其實又 OK 嘅，嗰啲演員又好嘅，咁啊點解唔得咧？有幾樣嘢咧，即係我真係好唔中意。首先咧，即係第一，佢呢出戲咧，即係佢又好似 National Treasure 咁樣，即係佢咧就追求嗰種即係高娛樂性。然之後咧，即係佢裏邊有搞笑嘅成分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即係佢有樣嘢咧好唔得嘅咧，就喺呢出戲裏邊咧，佢所有笑話都係唔好笑嘅。咁呢個咧，即係我覺得係好惡劣。即係你有出戲，當你咧係以搞笑為目的，有一啲嘅對白，然之後係唔好笑嘅話咧，即係唔係單止係唔好笑，直頭會係變咗難睇咯。即係呢出戲就係咁樣樣，即係好破壞，即係嗰出戲嗰個嘅娛樂性啦，即係令人嗰個觀感好差啦。即係佢其實係咁咧，再然之後咧，佢嗰啲所以即係喺呢出戲裏邊咧，即係你係好多嘅畫面，有好多幕咧，就係咧喺呢出戲裏邊一啲唔好笑嘅角色，好多時咧就係個大佬同細妹啊，即係主要就係個男女主角咁樣樣啦，佢哋喺度鬥嘴，即係佢哋嗰啲鬥嘴咧，即係想有少少即係嚟，好似嗰啲 Marvel 電影嗰啲咧，即係喺度你頂我一句，我頂你一句嗰啲咁樣樣咧，但係個娛樂性好低嘅。呢個係即係我覺得係因為佢裏邊嗰啲嘅笑話啊，嗰啲對白啊係配合唔到，咁啊再加上咧，即係我諗係Natalie Portman 佢其實唔係一個喜劇演員啦，咁啊個男主角咧，即係其實佢演笑片咧，即係我諗都 OK 嘅，咁但係咧佢演呢個角色就唔得。佢演呢個角色就唔得，佢呢個角色係點樣樣咧？即係我呢出戲最唔中意嗰一樣咧，其實就係嗰個男主角，嗰個角色，我唔係唔中意個演員，嗰個角色咧，你睇完出戲咧，即係你不斷咧係會覺得咧，即係呢條友咧，即係佢真係好自私，即係佢係一個好衰嘅大佬，佢係一個好衰嘅人，即係我睇晒成出戲，因為我明。佢咧即係可能會想有個角色，有個 arc， 即係有個 character， 好有 character 咁樣樣，即係一個 dynamic character， 即係個開頭係咁，然之後去到最後咧，即係佢有啲改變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講佢咧，即係佢為咗尋寶咧，即係有啲不擇手段啊，唔理佢屋企人啊，又或者咧係即係嗰啲咁樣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佢呢個角色咧，即係其實我睇到尾咧，我覺得佢都係咁，即係其實佢都係差唔多，因為一樣都係咁衰咧，即係由頭到尾都係。咁啊，再加上咧，即係佢嘅態度咧係十分之輕佻，因為咧有時咧，即係嗰啲角色咧，你想描寫一個角色咧，即係佢好有型，即係佢會喺危急嘅時候、危難嘅時候咧，仲會撩下女仔啊，即係撩下女神 Isa Gonzalez 啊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佢有時咧，即係佢輕鬆瀟灑同輕佻，又係成個 playboy 咁樣。有時你真係一線之差，咪即係其實係。咁睇呢出戲嘅時候，即係起碼我自己覺得係咁樣樣啦。我就即係覺得即係呢個角色咧，即係佢係好難頂咯。即係佢同個即係一個我好討厭嘅角色咯。即係其實係咁，所以咧，即係佢呢出戲咧，即係表面上咧，即係佢係好似 National Treasure， 即係嗰類型咁樣樣嘅電影，但係個男主角咧就好唔同咯。即係其實係，因為 Nicolas Cage 嗰個角色我就好中意，我好喜歡。即係你會覺得，其實佢哋做啲嘢都係差唔多啫嘛。咁可能佢身邊嗰啲角色幫到佢啊，又或者即係嗰個演員個級數點都係有一啲嘅分別啊，咁樣樣。即係總之就係。我睇呢出戲，我見到嗰個男主角咧，即係我差唔多，我睇到出戲就完嗰陣咧，即係我差唔多係睇佢前邊憎佢後面咁樣嘅，真係。我係好少睇戲咧，即係睇到咧，即係因為嗰個男主角睇到有少少猛嘅真係。所以我就令到我覺得，即係呢出戲，即係我覺得係好難頂啊！即係其實係。
即係我都唔明佢點解會搞到咁樣樣嘅，因為我唔係唔中意個男主角嘅，OK，即係嗰個演員，我覺得佢係 OK 嘅，佢做其他戲嘅時候有時，咁但係即係呢出就呢出我覺得係好差咯，即係我覺得係，咁啊所以咧即係呢出戲啊，係即係其實咧即係佢個製作咧係好嘅。佢裏邊咧，即係有一啲嘅動作場面，好似我頭先所講咧，即係佢喺泰國嗰一段咧，即係嗰15分鐘咁樣樣咧，咁我覺得係好睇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起碼咧就唔會懟到佢去 D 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我諗我都要俾佢 C 減，因為去到最後嘅時候咧，即係我係幾唔喜歡嘅，真係。